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3啊。咁講起鑑定，點樣唔少得睇呢一個 logo 狀態啦。咁 logo 亦都係品牌上面嘅一個靈魂之處啦。OK，因為所有嘅細節上面咧 ，logo 都會有一啲仔細嘅地方嘅，例如係啦 LB 咁呢一個字體啦。咁上面嘅一個 logo 啦，你會見到嘅狀態啦，係會有固定嘅一啲鑑定點嘅。L。個腳會比較短啲嘅，圓圈嗰個 O 字咧，一定係正圓嘅一個設計嚟嘅。跟住仲會有啦 R 啦 S 啦 S 其實都要注意嘅 S 就係佢個頭細個尾闊，咁個闊度咧有一個正圓嘅一個design 喺度嘅。OK 係啦，會有好多仔細嘅地方啦，仲要就係最緊要睇埋個 N 字嘅一個上面嗰個腳同埋下面嗰個腳咧，都係尖端位置，唔會放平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見到放平嘅話咧，咁呢一度你都要注意啦。OK，咁仔細嘅話咧，我會放張圖俾大家睇下，有啲咩地方係需要注意嘅。咁我係13。